好，我係張振軒。今日我要介紹一下一個零食，就係呢個抹茶味嘅蘑菇山朱古力。我哋要沿住佢個指示細心地打開佢，要小心啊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就會整爛個包裝噶啦。我哋依家打開啦。哇！呢度嗰啲字我睇唔明，係日文，但係不過嗰個公仔真係好可愛啊！我覺得之後我要打開朱古力，又係要沿住個指示嚟到去打開嘅。我依家喺度慢慢咁樣打開。日本嗰啲指示其實係幾清晰嘅，讓人咁樣方便地明白。嗱，呢粒就係個朱古力啦，上面有抹茶，朱古力下面有抹茶，好好味啊！有朱古力味，又混合抹茶味，又有嗰種茶香喎，又有朱古力嘅，有濃厚嘅可豆味喎。之後咧，依家我食塊餅乾啦，睇下點。嗱，食塊餅乾咧就係可以令到呢個咧就可以解甜啊，太甜你食嚿餅乾就覺得冇咁甜，可以食下一嚿有一種舒緩嘅感覺，再食好好食啊！真係令我食得津津有味啊！我哋要慢慢品嚐嘅。呢條片到結束啦，OK，拜，下次再見。